大家好，我係 Cody，好耐冇同大家分享雪卡啦。首先呢，就係咧負責同大家講翻呢，就係我嘅 follower 咧，終於3000訂閱啦，咁我就會咧應承大家抽獎俾大家嘅，咁就係咧10支呢個 Monte Cristo 嘅 Open Juniors 嘅2010年嘅，咁咧就會有1支啦 ，total 係10支嘅。咁個時間咧就喺7月14號之前咧，就記得喺網站啊同我哋啲客服咧講翻你申請抽獎，咁咧我哋就會記錄翻你個名啦。到14號嘅時候咧，我就會用之前嗰個 Apps 啦，負責抽獎啦。抽中咗嘅話咧，就會訊息你哋啦，然之後叫你哋嚟我哋嘅店鋪拎獎嘅，因為咧之前咧試過就係咧寄送嘅時候咧出現咗啲問題啦，所以希望都係今次咧都係門市到自己拎翻嗰個獎品啦。今日我想分享嘅雪卡咧，其實係一啲提問嚟嘅，我就選擇咧揾我公司嘅2位新妹妹咧，就每人問3個問題俾我啦，然之後我就即場去解答佢哋嘅。就係由 V 小姐嚟問我問題啦，你問啦。Cody 啊，你覺得咧古巴雪卡同埋非古雪卡差喺邊度啊？首先呢個問題咧就係、古巴雪卡咧同非古雪卡，首先聲明咗一樣嘢先，就係咧非古咧我係好少食嘅 ，OK， 但係古巴咧我就食咗12年啦。咁我個人認為咧，古巴同非古嘅分別咧，其實有少少歧視鏈嘅，就係咧。當你食咗古巴雪卡嘅人呢，其實係唔係好食非古雪卡嘅，但係你食非古雪卡嘅人呢，就會慢慢可能會轉變成古巴雪卡嘅。咁非古嘅特性呢，就係呢，佢係有好多唔同地方啦，即係例如啊，依家就係中國長城啊嗰啲啊，或者尼瓜埃瓜嗰啲啊，或者依家大家比較熟悉就Davidoff 啦，就係非古啦。咁非古個品質咧就係比較參差啲嘅，因為佢哋咧個價值講緊係一支咧可能幾廿蚊到上過千蚊嘅都有嘅。咁就係品控上面咧，由於係實在太多地方啦，所以咧佢哋咧個味道啊，或者係品控上面咧都唔係更加統一啦。而古巴雪卡咧就係因為佢係同一個地方啦，佢個氣候啊、品控啊各方面都係比較一致啲嘅。同埋古巴雪卡咧有佢一個獨特性嘅煙草嘅味道，所以咧好多人咧都食咗古巴雪卡咧係比較少食非古雪卡嘅。咁第2條問題就係古巴雪卡咧，咁點樣去揀新定舊，同埋好唔好食？其實新定舊咧，有時候咧就好取決於個人口味嘅。講真，有時候咧新食雪卡嘅人咧，其實佢哋通常接觸嘅就係新啲嘅雪卡啦，因為新嘅雪卡咧會比較易買到啦，而舊嘅雪卡咧其實好多時候你要喺一間比較舊式少少嘅雪卡鋪先可以揾到啲舊嘅雪卡，同埋舊嘅雪卡咧通常即係要陳年啊各方面啊就會比較難揾啲啦。咁我認為啊，新同舊嘅分別就係新嘅雪卡咧好多時咧佢會個煙草咧好深啦，佢會濃烈少少嘅，而老嘅雪卡就好似老嘅普洱茶咁樣啦，佢會偏向純化咗，所以佢係會淡身少少嘅，同新嘅雪卡咧始終個味道咧係會有唔同嘅。第3條問題就係點樣可以避免啲古巴雪卡唔好太近同埋太苦？首先啦，太近咧就係沿用翻你頭先上一條問題問我，就係咧你近咧就係因為咧雪卡仲未純化得好啦，佢好新啦，就會有啲新煙嘅辣嘅味道啦。咁如果你純化咗過後咧，咁佢咧個刺喉嚨嘅感覺咧就會冇咁勁。避免苦呢個問題咧，咁就係關於佢雪卡嘅保養啦。因為雪卡咧佢個濕度咧係要控制喺65到70度嘅濕度入邊嘅。如果咧好似依家香港呢個咁嘅天氣啦，非常之潮濕咧，就好容易導致到雪卡潮濕然後苦
嘅，所以好多時候咧就會建議大家係用啲保濕包啦，65啊、69嘅保濕包，令到佢 keep 住個濕度咧係平衡，唔係過濕嘅話咧，佢就唔會有苦澀嘅味道。最後3條問題由施小姐問。咁 Cody 想問雪茄同煙有咩分別？雪茄同煙嘅誤區咧，的而且確係好多人都誤解嘅。嗱，煙仔咧其實係咧吸入個肺入邊嘅，即係你要攝嘅嗰一下嘅。而雪茄咧其實係冇過肺嘅，淨係喺個口腔入邊啷嘅啫。所以咧，點解有啲人咧會想話為咗要避免咧唔好個肺咧有咁差嘅影響咧，就會轉食雪茄嘅原因就係因為咁樣。如果新手想嘗試雪茄啦，咁優先係睇尺寸定係產地？我覺得如果新手食雪茄嘅話咧，我覺得產地或者尺寸咧都唔係一個 main point，我覺得係錢先係一個因素。OK， 即係咧你。一個新手，你個 budget 係高嘅話，咁你就會可以食到啲好特別嘅嘢啦。如果係你 budget 好低嘅話咧，其實咧就會揀翻啲相應平嘅嘢啦，即係冇話一定要咩尺寸或者係咩產地啦。咁當然啦，由於我係比較了解古巴雪茄嘅話咧，我覺得即係新手通常咧要食啲咧，即係例如 Petit Corona size 或者係粗啲嘅話就 Robusto size， 因為呢啲咧講緊係1個鐘頭內或者半個鐘頭內會適應到嘅話，咁就唔會嘥啊嘛。因為有啲人咧其實佢啱啱食根本就唔係好識食雪茄嘅話，如果你俾支好大支嘅雪茄咧，咁佢其實未適應到嘅話，會嘥咗支雪茄之餘咧，因為雪茄咧你燃燒咗之後咧，其實就係要喺短時間內食咗佢嘅，冇得話隔夜嘅。如果你根本食唔晒，你就要掉，就會造成浪費咯。如果日常喺屋企養雪茄，濕度同埋溫度控制喺幾多先係最好？呢個問題頭先就有類似嘅問題，就係咧，如果喺屋企嘅話，其實香港呢個天氣咧，我個人認為咧。有好多人咧都會有紅酒櫃啊，或者我哋可以擺喺紅酒櫃入邊啦，但係要視乎就係一定要用個 Ziploc 袋裝住佢啦，然之後擺個保濕包，就係65至70度濕度，溫度嘅話咧就係18到20度上下1-2度嘅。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多謝我2位小妹妹俾問題我，拜拜。